嗱，我幾中意佢哋個內置收音咪咧。其實早兩三代咧，佢哋嘅收音已經好噶啦。咁都比較一下啦，同大家咁睇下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喺河邊比較靜啲嘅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同時兩部機一齊錄我而家呢把聲。咁大家咧可以輪流聽下，究竟我把聲收得好唔好咯喎。嗱，我幾中意佢哋個內置收音咪咧。其實早兩三代咧，佢哋嘅收音已經好噶啦。咁都比較一下啦，同大家咁睇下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喺河邊比較靜啲嘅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同時兩部機一齊錄我而家呢把聲。咁大家咧可以輪流聽下，究竟我把聲收得好唔好咯喎。